嘿，你點知啊？我聽你話聲音咧，我就覺得你係廣西嘅，唔係點知？可以啊，做咩唔可以啊？9268247276，你廣西嘅，你點樣，哥哥？你點樣？咁猜對啦，我係廣西嘅，廣西係咪？講嘅。我過去講嘅，識咗呢個女仔係咪？佢係我女朋友啊。佢係你女朋友，咁咩狀況？你講俾我知啊。就係呢個黃嘉熙啊，就係我女朋友。佢一邊同我話佢要同我結婚，佢一邊要同人哋佢嗰個閨蜜出去旅遊。但係呢，佢個閨蜜呢係男人嚟嘅。我都唔知點辦。個閨蜜係男人係咪？兩支都得噶。我話俾你知，嗰個白打白飲兩支咧，佢快啲好嘅。如果你咁得多，就係好似我咁樣。個閨蜜係男人，姐姐，你個閨蜜係男人嚟嘅咪？點解你會搵個男閨蜜？咁當時我哋都傾得下偈啊嘛，佢又好傾，我又好傾。咁有時候有啲唔開心嘅嘢，我又分享俾佢，佢又理解到我。咁就其實冇咩，就異性朋友嚟嘅啫。其實又冇講得咁難聽啦。咁你同佢旅遊，我睇到你同佢攬住佢一齊，都唔知道你咩意思。嗱，我問你，點解你要攬住佢？點解你要同個閨蜜攬埋一齊？一個男仔嘅。咁我哋係閨蜜，我哋一齊影相，即係輕輕咁攬一下都好正常啫，係嘛，小燕姐姐。咁我另外個朋友喺隔籬噶嘛。咁其實朋友呢啲嘢唔睇性別噶吧，就睇大家夾唔夾嘅啫。咁我覺得我哋冇乜問題喎。你點攬法嘅？你點攬法嘅？就搭下肩咁樣咯。有冇咁樣？唔係冇啊。唔係我講錯咗。我嘅意思係有咁就問下直播間咯。咁但係你個你嘅問題係咯。咁你繼續講，唔好意思嚇。咁我哋係閨蜜，我哋攬埋一齊冇問題㗎，係咪？係咯。你覺得冇問題咩？咁我睇到你朋友圈嗰度同佢發呢啲照片，你都唔諗下我感受？你同佢一齊拍照仲攬住佢個肩。嗱，證明你朋友係愛你嘅，佢係在乎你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佢唔會呷呢啲咁樣嘅乾草嘅，姐姐。其實你應該要慶幸。係啊，Micky 係對肝仔好啊，對個肝啊。阿梁仔你落咗佢唔埋字啦嗰啲嘢，對個肝好啊 ，Micky。大三小山 can 啊，捱夜啊，繼續講。哦，咁嗰個阿姨落咗去喎。佢應該會上翻嚟，跌咗線啫係嘛？咁你叫佢連翻上嚟啊？呢個阿姨。我叫佢連翻上嚟。但係小燕姐姐咁嗱，我發得出嚟朋友圈，證明我同佢係好清清白白，係冇嘢。可以啊，呢個565啊。你話乜嘢啊？就係我既然發得出嚟朋友圈，咁就證明我內心係冇鬼嘅，我哋清清白白，我唔介意人哋點樣睇，因為我根本就冇嘢。咁發朋友圈有乜所謂啫？係咪先？你都會同朋友圈出去玩，又發朋友圈。但係你男朋友介意啊嘛？如果你冇男朋友嘅，佢唔介意嘅，你可以咁樣去玩。但係咧，咁樣去勾肩搭背，但係佢介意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有啲男仔唔介意，或者話我係一個好大老粗嘅人，我唔 care。但係人哋係介意噶嘛？你明唔明啊？呢個男仔識得呷醋噶嘛？咁我哋以後影相，我唔勾肩搭背咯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你係馬阿姨啊？我而家聽到啱先，唔小心斷咗線啦。唔好意思，我讀你個名出嚟先，因為我認得你個名啱先。講緊咩啊？而家佢話佢如果你以後咧唔中意佢勾肩搭背咧，佢就唔勾啦。咁唔勾嘅話，最嗰個就係你同佢住埋一齊做乜嘢？你哋旅遊出去，你同佢住埋一齊，咁呢啲係咩意思？你接受得到嘛？你亂講啲乜嘢啊？我哋係3個人一間房啊！咁我朋友，我今日都另外一個女閨蜜都同我一間房噶嘛。咁以前我哋大學嘅時候窮遊就係咁噶啦，為咗慳房費。咁我哋又咪一張床瞓住，你唔好咁咯，好唔好啊，紅哥？你而家要做爸爸啦，我哋有 BB 啦，你突然間話唔結婚就唔結婚，酒席嗰啲嘢都冇訂好晒啦，所有親戚朋友知道晒啦。琴日本身就要去領證，但係佢唔聽我電話，仲要拉黑埋我，今日先放翻我出嚟。你對咩意思啊？你係咪喺度恐婚啊？你逃避啲咩問題啊？你冇係啊，呢個列品啊，唔係啊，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你係你哋出去旅遊咧係2個女仔同埋1個男仔去旅遊係咪？係啊，以前我哋都咁樣噶啦。我想問下咧，而家嗰啲00後咧係咪咁樣嘅咧？20零歲嘅應該都係00後嚟噶啦吧？呢個阿姨95後啊？阿姨，你9幾啊？阿姨係我96噶。96嘅。96係20幾歲嘅啫。96啊？咁係咯。咁如果係咁樣嘅，又係咪咁樣嘅啫？其實以前嗰啲後生仔女，我都唔知道咁樣。為咗慳錢，咁好正常啫係嘛？咁嘅經濟情況，我哋想慳翻啲錢，可以去多啲地方，咁唔好咩？咁我點知你同佢住一齊，你同佢有冇發生過乜嘢？有冇搞過咩啊？我點知道啊？你講我都唔信。你冇咁侮辱我哋啦！我哋3個人一齊出去噶，咁大家都係朋友就係朋友，